依家係凌晨4點鐘，咁今日我哋咁早嚟到南山村做咩呢？就係揾粥鋪嘅老細開檔啦。老細早晨，早晨啊！翻嚟做啲咩㗎？翻到嚟4點3度啊！我自己咧翻嚟做一樣嘢先，搓完面，跟住啊搞啲好多濕星嘅嘢，見到就做噶啦。有啲生粉，我嚟做咩咧？一陣請揾師傅翻嚟開張嘅，我好似淨用生粉、鹽油，乜都冇啦。我係拉腸粉嘅，咁我一手打緊呢啲咧就係生粉嚟嘅，咁呢一套咧就係糯米嘅漿嚟嘅，咁兩種溝埋佢啦，咁加埋一齊佢嘅特性咧就係韌啲啦。糯米包種嘅，事前功夫做定啊嘛，洗米、浸米啦。浸豆啦，浸粽葉啦，如果唔係浸唔切，呢啲就係稱嚟㗎啦。5錢，而家呢度30零隻，賣晒嘅會。係啊，都睇下你如果凍啲就會賣多啲。你買得計熟客啦，呢啲屋村，之前唔係話自己啲嘢靚，唔會差過人哋。食咩嘢啫？2個字新鮮，糯米。鹹蛋、豬肉同嗰啲集團嗰啲嘢根本就冇得比，係佢哋冇得比我哋呢啲啊！都淨係糯米嘢，乜都冇啊！落幾粒花生落去，乜都冇噶啦！攞豉油、啲油，可能而家香港啊，粥鋪有糯米飯咧，我諗啊都冇3間啊！總之深水埗咧係得我呢一間有嘅啫。乜都自己整嘅呢度，呢啲模咧係冇噶啦，係粥鋪有嘅咋，冇嘅。而家酒樓嗰啲咧都係開嗰啲粉漿噶啦，豆漿又好易整嘅。呢度全部啲嘢最難整嘅呢一樣，度咧就14斤到，有8、7條到。你而家話油炸佢好多咩？唔多㗎，唔多。同我哋初嚟做唔多㗎，高峰平日都有400、500，禮拜最多嗰一刻咧1400條到。出邊嗰啲紅料話有嗰啲嘅咧，2個字作大，好似1400條係咪作大咗？係，我由5點幾炸到12點。你覺得機叉同手叉有冇分別啊？手叉好啲，不過如果係真係唔識嗰啲咧，就機叉好啲。你機叉稱定晒啲份量，倒晒落去咁搞掂啊嘛。你手錢啊，手嗰啲韌性有個手感啊。你咪手咁矜貴咩？晒嘢最難係乜嘢啊？火候，對啊，點樣為之滾啊？你對手度驗唔驗？痛就得㗎啦。我哋啲有經驗，摸到去輕輕地，有啲話60度、80度冇咁樣嘅。咁你嗰鑊油細同鑊油大咁2樣嘢嚟嘅。油炸鬼誒，通常啲人用筋粉同埋白麵，呢煎啲係用糯米粉，呢度1斤。1斤又可以整到幾多個煎堆？你睇中意大定細啦，我啲係16個，一定要實淨。你要唔一定炸落去咧？你唔圓啊！1斤啊10兩水咧就基準嚟嘅，呢啲有經驗啊！嗰時啲師傅唔教，唔同人哋講啊。我阿爸點樣學嘅咧？啲師傅收工走咗。佢將全部啲嘢稱晒佢，唔同嘅時代，我哋嗰輩唔同，讀唔到書就做嘢。你哋呢輩唔係，讀唔到書都係要讀書。咁你幾多歲入行啊？如果正式嘅咧，12做嘢，朝頭早6點鐘嚟。晏晝12點鐘走，咁我都話朝頭早嚟開台，嗰時我開台，開完台係斬腸粉。
而家淨係得粥咋，其他未有㗎。你食乜嘢啊？拎走係咪啊？都係坐啊！而家晏咗啲㗎啦。舊時而家坐低我都會招呼佢，而家話未有，通常未有，除非嗰啲真係啲本村嗰啲熟嗰啲一坐低嗌嘢，佢知有咩食。係啊，冇咁早嚟根本唔齊啊，最齊都6點3。師傅，你平時幾點翻嚟煲粥啊2點咯，冇技巧嘅啫，水滾落米，米咯，水咯，仲有冇其他？腐竹咯。你覺得你煲嘅粥好唔好食啊？我覺得就好食啊嚇！我哋呢度咧，如果話最靚嗰啲嘅咧，係7點鐘黐飯。做咗嘢啦，10幾年喎，13年又多啦，油炸鬼、肉鬆同埋炸菜。學生訂咗餐之後，我哋幫手買，即係我哋喺九龍塘嗰邊嘅。之後附近可能淨係得麥當勞啊、華御結嗰啲飯團。咁但係我哋可以即係俾我哋啲學生可以食到，即係又熱又新鮮嘅嘢咯。好食嘅，同埋價錢都 OK。艇仔粥，我覺得炸兩都好好食。幫襯咗幾耐啊？40幾年啦。佢呢個皮蛋素粥啦，我覺得好好食啊！因為喺其他地方咧，我覺得佢個味道好似爭少少。咁可能習慣咗呢種味道啊。黐飯。咁黐飯有咩好食？料好多，好足料，味道好好味。全南山村都係耐㗎啦，44年。雖然我阿爸開，不過第一喺度做到今日，係未走過。全個南山村係得我一個人喺度。其他有啲咧死嘅死晒，唔做嘅唔做。1978年7月3號到而家喎。邊個唔識我啫？出邊又唔識啫。南山村行出去個個識我㗎啦。我嗰時係個投標，唔係租啊。要求本身做粥，唔可以做第二樣嘢，所以變咗我做粥，變咗呢一世人做粥。因為維修嗰啲帆布上去綁翻打風，我咪喺上高跌咗落嚟啦。咁咪入咗醫院住咗1個月，係我成世人跌咗落嚟休息最耐嘅，咪休咗3個月啊！啲客人好好㗎，有啲做咗阿爺阿嫲帶啲仔女嚟食，啲仔女做咗阿媽帶啲仔女嚟食。有艇仔啊、牛肉啊、豬紅啊、皮蛋瘦啊、魚片，好簡單，係呢啲。